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咁今日我哋又有一個全屋大裝嘅單位做起咗啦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度咧，就同大家拍片介紹下嘅。今日呢一度咧就係紅磡嘅碧麗花園。咁呢一度咧係原本一個3房嘅2個廁所嘅單位嚟嘅。咁我哋就有啲間隔嘅改動咗。咁啊，而家即刻同大家去睇睇。好啦，咁啊，首先嚟到大門口嘅位置啦。咁今次個大門咧就揀咗做白色為主啦。咁啊有啲少少嘅木紋嘅，咁啊配翻個電子鎖。咁大門口嘅隔離呢度咧有一個牆身位置，咁我哋就裝咗個全身鏡嘅，係啦。咁隔離呢一邊咧，亦都係業主自己今次就揾咗另外公司嚟到做家私嘅，係啦。咁喺呢個位就會做咗一啲儲物櫃啦，加下邊嘅鞋櫃嘅，係啦。咁上邊咧亦都有個少少嘅台面啦，係啦，擺下啲電話、啲濕碎嘢啊咁樣。呢個斜角位就係將會擺 sofa 嘅 sofa 位，咁電視就喺呢一邊啦。咁我哋幫業主就裝咗個電視架啦，做一啲 TV 啊、上網線啊、電視電掣位啊咁樣嘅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過去廚房度睇睇。好啦，咁啊嚟到廚房呢個位置，咁見到咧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呢個單位業主收樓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上嚟睇嘅時候咧，呢個間隔已經改動咗，已經拆咗噶啦。咁今次嘅裝修咧就冇再做任何間隔嘅改動噶啦。咁我哋就幫業主就做咗一個 L 型嘅地櫃啦，同埋一個吊櫃啦，係啦。咁下邊煮食爐喺下邊咧就裝咗個洗碗碟機嘅，係啦。咁啊雪櫃就擺呢邊啦。呢度我哋就做咗一個調味拉籃啦。咁又係啦，呢個暗角位咧就係做連動門啦。係啦，標準做法啦都係，咁啊方便攞到入邊嘅嘢。咁就係一個星盆嘅位置啦，係啦，配翻個水龍頭啊咁樣。咁吊櫃呢度咧就係裝翻個抽油煙機啦，上面就係做翻櫃門啦。咁見到業主仲準備咗個蒸焗爐㗎，咁應該就係擺喺呢個位置㗎啦。我哋預留咗電位。咁家私都係啦，佢哋自己再揾做家私嘅公司去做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做出嚟個效果咧同牆磚啊、廚房嘅配色咧都夾得幾好睇嘅。好啦，嚟到第一間細房啦，我哋叫或者係叫電腦台嘅書房啦。因為見業主咧就擺咗個升降嘅電腦台嘅，咁呢邊就做咗一個儲物櫃加衣櫃啦，應該係。咁啊，我見個配色同個設計咧都同出邊飯台位嘅餐邊櫃咧都一致嘅。咁個門頂咧就係一個磁吸式嘅門頂嚟㗎。佢個好處就係咧，你唔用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放落去就係平地嘅。當隻門打開嘅時候咧，因為磁吸咧，嗰個門頂先至會彈上嚟嘅。好啦，嚟到主人房嘅位置啦。咁大家見到咧，呢間房嘅空間感都幾大嘅，因為佢原本係2間細嘅房嚟嘅。咁啊打通咗之後咧，就變咗一間大嘅主人房。咁見到裏邊嘅家私包括地台床啦、衣櫃啦。嗱，呢邊亦都有一組 L 型嘅衣櫃咧，都係個客人咧就自己再另外揾公司做嘅。不過我哋今日都同大家去睇睇，係啦。譬如呢一個有個到頂嘅大衣櫃啦，呢邊咧亦都有一個好高身嘅掛衫嘅大衣櫃嚟嘅。咁呢個高度直情係一個正常人嘅高度嚟㗎啦。係啦，呢度有一個玻璃嘅玻璃門啦，再加呢一邊咧係個床尾嘅衣櫃啦，係啦，呢個櫃做到好深啊，應該可以擺到一啲大棉胎啊，或者係冬季、夏季嘅換季嘅衣物啦。咁呢度亦都有個台面啦，亦都可以擺到好深嘅飾物啦。咁仲有一個地台床嘅，大致上係咁樣啦。係啦，咁就嚟到廁所位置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咧，今次個廁所個空間感亦都係大咗好多嘅。因為原本呢個單位咧係2個廁所嘅，咁我哋就將佢2合為1，咁所以空間感就闊落咗好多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入門口呢個位咧，我哋就做咗個白色配呢個長玻璃嘅趟門嚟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廁所嘅瓷磚我哋就用咗比較大塊啲啦。咁今次嘅牆身磚咧就用咗600乘米2嘅。係啦，咁啊用咗杏色嘅，咁地台咧就係600乘600，咁啊有少少特色嘅地磚啦。咁洗手盆櫃方面咧就做咗個 L 型嘅洗手盆櫃啦，就配翻個深色少少嘅木紋嘅
飾面做配飾啦。咁啊白色嘅水龍頭。咁見到個空間大咗咧，咁就可以收納到一部打雞嘅洗衣機喺廁所啦。咁所以個洗衣機就擺咗呢個位置。咁另外個鏡櫃同埋個杏色嘅儲物櫃咧，都係客人現整買翻嚟，係啦，我哋幫佢裝嘅。咁啊，跟住就係廁所位置啦，同埋個浴缸位置啦。咁因為今次客人想要一個比較大、比較深嘅浴缸啊，係啦，咁呢個空間亦都夠裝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哋買翻嚟之後咧，我哋就幫佢裝咗個浴缸嘅。咁啊，再裝埋個花灑龍頭啦、毛巾掛架咁樣嘅。嗱，咁啊，廁所就係咁嘅情況啦。係啦，咁啊，呢一個單位嘅裝修員工分享嘅影片咧，就去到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揾我哋幫你哋屋企做裝修報價嘅，可以聯絡我哋啦。我哋個電話係56080086嘅。咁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